多謝你選擇我。從今天起，我一直陪伴你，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希望你幸福快樂。有咗你真係好，多謝你包容我，有時都會有啲小脾氣啦。喺呢個世界上呢，只有你能夠發現我嘅普通話係有笑點嘅。但係你喺我攰嘅時候呢，一定會大大力抱住我啦，攬住我啦，係我最堅實嘅後盾。未來嘅路還有好長。點咁講出嚟嘅說話，你都當真嘅一樣，一一幫我實現晒。好似我哋約定嘅一樣，執子之手，與子偕老。我希望我哋兩個結咗婚之後呢，依然都會有呢啲咁開心嘅時光。我會盡力去愛對方，去經營呢個家。我會好努力同你一齊經營好我哋嘅小家庭。我會一路都陪住你，無論順境逆境。老公，我愛你。老婆，我愛你。隨時各瞬間對望，打上滿天花火，而脈搏迅速跳動，驚喜交織般散播。是你麼？是愛麼？這感覺難說個清楚，或錯麼？像霧裏探路，為何神讓我上最不可解的一課？而家即將到達我哋最開心、最溫馨嘅時刻，就係證婚儀式啦！有請我哋可愛嘅花仔揭開序幕，就係新娘子 Cherry 心愛嘅兩隻小狗，佢哋要陪住主人一齊迎接人生嘅另一個階段。想太多，若順從直覺，可有對或錯？看一次浪，都怕惹起風波。逃避你暗中跳動，忐忑交織的痛覺。是你麼？是愛麼？怎考究才察覺清楚？或錯麼？像霧郭裏探浩然先生，路，你願唔願意以陳靜儀小姐作為你合法妻子？陳靜儀小姐，你願唔願意以郭浩然先生作為你合法丈夫？我願意。想太多，若是純屬愛，可有對或錯？新郎喺結婚證書上簽署。請新娘喺結婚證書上簽署。你共我，未預計這一秒會這麼震撼我，未了解怎經過，是浪漫的衝擊，讓我心跳也因此震動過，未了解不識破，想着直觀感覺，相信這結果。老公，我今日好開心啊！當我着上呢件婚紗喺後邊行出嚟見到你嘅時候呢，我就相信我冇揀錯人啦，我揀啱咗你啦。